死啦係咪？好啦，嗱咁咧，我哋要求市政咧，我哋咧係呢個你係獨奏一段仔，或者有咩心水歌曲啊？哇！十面埋伏，哇！除咗十面埋伏，有冇第二啲選擇添啊？佢唔係唔識㗎，即係話俾你聽，佢識好多㗎。除咗呢隻，仲有冇第啲？有冇？皮華曲裏面咧仲有好多㗎喎。霸王卸甲有冇聽過？龍泉有冇聽過？冇。算啦，我都係識一隻十面埋伏。呢啲掌聲，琵琶獨奏之節，十面埋伏。OK，thank you。我有個技師俾你。有啲有師嘅嘢。我係咪咧？इसमें मंजिल पे करिए क्या?真係嘅，唔係好犀利係咪啊？其實咧應該係仲犀利嘅，不過咧正式嘅頭髮咧應該咧啱啱普通嗰度坐喺嗰張凳度咧抱住咧正宗嗰啲頭髮咧，就可以發揮嗰個勁力，因為企嗰度咧同埋啲鞋比較高啲咧，嗰啲個勁力咧係發揮唔到。